Hello， 大家好，我係湖南周瑜啊。今日咧想睇大家咧睇啲唔一樣嘅嘢，睇一個咧藝術家嘅屋苑係點樣嘅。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大亞灣澳圖嘅海倫堡愛咪城市。今日介紹嘅房子咧喺一個地稅，可以睇到啦。我哋呢一排過去咧，全部都係一個小高層。咁啊，地稅咧同別墅唔同嘅點係咩咧？別墅咧可能咧一層咧有個4層啊、5層啊，但係別墅咧佢雖然咧總層高咧有個6層，但係咧一層上去咧佢係分嘅有3戶，好似而家我哋呢啲別墅咧2樓、3樓、4樓、5樓咧就係一戶，佢其中咧一戶咧就好似一個大嘅輻射咁樣嘅，就係上下2層。但係今日我哋睇下呢一套咧，就係一個喺1樓嘅，佢係一個客地，一共咧係有3層。咁佢嘅建築面積咧係160個方，但係實際上邊咧加埋贈送啊，加埋啊，大概咧有300個平方。咁啊，我去睇到呢間房咧，我平時咧係一個粗人，我睇完呢套房之後咧，我其實都係被呢個文藝嘅氣息咧有感染到嘅。咁啊，我哋而家咧就又去睇睇佢間屋係點樣嘅。一入嚟到屋苑咧，我哋第一個睇到咧就係佢呢度咧擺咗個木樁啊，好似有扶手，因為佢下邊咧係一個往下邊走嘅樓梯啊，連呢個好似我哋平行時嗰個扶手佢都做得咁文藝。但係咧佢個裝修咧又係現代化嘅嗰種減些嘅嗰種啊，可以睇到啦，成個屋苑咧佢全部都係做住呢個中央空調嘅啊。咁啊，跟住咧，我哋一齊去睇睇佢而家1樓，你都可以當成佢咧喺3樓嘅一個大嘅花園啊。佢花園呢邊咧，呢個業主咧都係裝修都係非常之俾心機嘅。佢做咗一個陽光房，佢係全部玻璃封埋，可以睇到啦。呢度咧佢都係中央空調可以輻射得到嘅。所以咧，佢呢啲封窗加埋咧，起碼都需要20萬嘅成本去做。跟住咧，佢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可以喺度燒烤啊，呢啲咁嘅爐喺度嘅啊。所以咧，可能有啲人咧中意咧就呢啲花園咧，可能攞嚟種啲菜啊，或者咧做一個露天嘅。但係呢個業主咧，佢係全部做埋封窗嘅，包括埋啦呢度啊。呢一塊嘅區域咧，其實咧都係佢嘅。呢上邊咧都係做埋咗封窗，做咗陽光房啊。跟住咧，我哋先睇完1樓啊，客廳呢邊咧，佢嘅開間咧都係去到有4.5米嘅一個開間。我哋一直過嚟咧，我哋嚟睇睇廚房嘅位置。廚房呢度咧，佢就簡單就放咗一個5個人嘅位啊，餐位喺度。佢因為咧平時咧佢自己咧住得係比較少嘅，所以咧廚房呢度咧空間都係完全夠用嘅一個 L 型嘅咁嘅廚房設計啊，好似呢啲消毒櫃啊、抽油煙機啊，呢啲係全部都有嘅。同埋咧呢度咧你有一個生活陽台，佢洗衣機咧放喺呢度，但係咧呢個陽台望出去嘅視野都係非常之靚嘅。呢下邊呢個咧係隔離嘅鄰居嘅嗰個後花園，咁啊都又可以望到學校啦，景觀係非常之好嘅。跟住咧，我哋去睇下佢嘅嗰個房間。餐廳呢邊出嚟咧，佢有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啊，可以影俾大家睇睇啊。佢呢套房咧，佢設計咧就係1樓咧。佢個房間咧唔多，因為咧呢個業主咧，佢其實咧係一個非常之中意享受嘅嗰一種人。平時咧佢自己都住得好。呢度咧係佢第一間客房，但係呢間客房咧佢就冇攞嚟擺場啦，佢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浴缸放喺呢度，同埋咧跑步機啊都喺度啊。另外咧呢度咧有樣嘢大家應該識㗎喺自己屋企就可以蒸桑拿真係非常之識得享受。正常嚟講咧，本身咧呢個戶型咧呢邊咧都有一個門，入去咧有間房嘅。但係點解而家呢度冇門咧？我哋遊到嚟呢個主人房嚟睇睇。主人房呢邊咧
首先一遊到嚟咧，我哋嚟睇睇呢個衣帽間。佢其實本身咧係一間房嚟嘅，但係咧業主咧就直接咧將佢打通咗之後咧，直接做成咗一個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啊，所以有咁大。佢自己屋企咧就預留咗一個主人房攞嚟住人嘅。咁啊，主人房裏邊咧主人房裏邊嘅呢個洗手間亦都係非常之大啊！你喺度其實喺度放個浴缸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咧佢單獨咧係攞咗一個房間出嚟咧嚟做啊。跟住我哋睇下佢個主人房呢邊啦，因為咧唔使做衣櫃啊呢啲嘢咧，所以咧呢間房咧可以睇到空間係非常之大嘅啊。所以佢就係唯一咧就做咗呢一間房啊喺度。但係咧唔緊要嘅，如果話到時咧我哋自己住咧，屋企人多咧，我哋可以將咧呢間房咧改造出嚟嚇。咁一樓咧就係咁嘅情況啦。跟住落嚟咧帶大家去睇啲嗰啲非常之有格謝啲嘢。嚟我哋落負二樓呢度咧，佢係跟住個樓梯咧落到嚟之後咧，再負二樓可以睇到咧。而家負二樓呢邊咧，電掣咧可能有啲問題開唔到燈下，可以睇到佢成個全部係好多棉畫啊，嗰啲字畫啊放住喺度可以睇睇。跟住咧，我哋出嚟咧呢邊咧，其實下嚟咧有一個大廳，呢個廳都係非常之大，而且咧都係全部做咗中央空調嘅跟住出嚟咧呢邊咧就係佢平閒時咧攞嚟寫字做書法呢啲嘢上邊咧係做咗個陽光房，所以咧就喺度曬住太陽，做下創作畫畫寫書法呢啲平時咧佢就喺呢個位置啦可能咧就曬住太陽或者咧睇住呢個天空咧，可能咧對於呢啲藝術家嚟講咧，可能係靈感方面咧，可能咧會係比較好。所以我哋而家所見到呢啲藝術品呢啲都係佢其中嘅一部分，其實仲有好多嘅。當然啦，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粗人，所以咧有啲藝術品呢啲可能咧我唔識得欣賞，我唔知道屏幕前啲觀眾朋友識唔識得呢啲字畫呢啲藝術品究竟值幾多錢嚇？咁呢度過嚟咧。佢有一個單獨嘅書房書房喺度咧，都係呢啲書字畫做喺度。跟住咧出嚟咧，呢度咧佢係做咗一間房喺度呢度咧算係佢負二樓咧單獨一個房。呢間房咧可以做個合房，但係咧講真咧就呢間房咧採光咧肯定咧就冇話喺一樓嗰個咁好啦。跟住咧呢度同樣一樣嘅，都係一個獨立嘅一個洗手間。出邊咧呢度都可以沖涼上洗手間都係冇問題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繼續咧往下邊一層落去睇睇佢啲收藏品嗰啲第三層咧，而家就有燈光可以睇得到㗎。平閒時咧我哋喺二樓咧一定都要開燈開燈先至可以睇得到嘅。咁首先嚟到負三層咧，同大家講下呢一個門咧，一打開咧就係直接可以通到嗰個地下停車場嘅。所以咧，我哋平閒時咧將部車咧停喺地下停車場咧，跟住咧可以直接咧由呢個門咧入嚟。跟住咧佢第三層呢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廳，但係咧佢全部都係擺埋住呢啲藝術品瓶瓶罐罐呢度過嚟咧有個雜物房可以睇睇呢個雜物房咧，佢裏邊咧就冇點裝修嘅咁呢一邊咧就都係佢啲藝術品其實呢個業主咧平閒時咧都仲會玩下音響呢啲嘢所以咧全部都擺住喺度。呢個咧上下咧有3層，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如果話你後期想改造咧，想裝部電梯咧，都可以喺呢個位置裝個電梯，跟住咧升上去，
但係咧改造咧，可能咧就需要犧牲啲嘢咯，因為佢而家咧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整好嘅。富山路呢度全部都係中央空調嘅嚇，佢係全屋都可以輻射得到嘅啊。跟住咧呢邊過嚟咧啊，仲有一間雜物房。講真啦，佢屋企啲嘢咧真係非常之多。呢間雜物房咧，佢內部咧都係冇裝修，但係咧地磚啊呢啲啊，佢係鋪好咗噶。呢度仲有一罐泡酒啊，唔知道有咩功效啊。所以咧就上下三層咧，我哋基本上睇完噶啦。咁啊，跟住咧我哋翻到1樓同大家傾傾呢套房嘅一個價錢啦，好嘛？走。成套房睇完咧，我發現咧業主咧真係一個非常之識得享受生活嘅一個人。我覺得咧呢套房咧，如果你都係屋企咧住得人唔多，因為咧你做過3個房可以住得落嘅，平時咧你又中意享受多啲啊，中意咁嘅戶型，咁啊呢套房咧你可以考慮下。畢竟咧呢套房咧當時業主買嗰時咧，佢嘅總價咧都接近係200萬，跟住咧又使咗100萬咧去裝修。只不過而家業主咧佢係唔準備係過濾發展㗎啦，所以咧呢套房咧而家都係吉售。咁啊講下呢套房嘅價錢嚇。咁啊而家業主嘅心態咧，佢呢套房咧係想賣200萬，但係如果咧你有心中意呢套房嘅，可以過嚟租餘咧。先帶你睇樓，跟住咧同業主去傾，我覺得咧同佢傾一傾爭一爭180萬成交係冇問題嘅。所以咧，如果你對呢套房咧有興趣，可以聯繫翻我周瑜，我去關口接你過嚟睇樓睇完之後咧，如果覺得啱價錢咧，我哋再同業主去幫你爭價錢。好啦，咁呢集節目咧就先分享到呢度啦，我哋咧下集再見，拜拜。